Hello， 大家好啊！又話邊個啊？哇！今日咧，我喺邊度咧？點解會去咗間酒店房咧？仲要買甩咗陳小姐喎，咁好大鑊啦！咁樣咧，其實我而家身處嘅地方咧，就係奧地利嘅邊界咧，一個細嘅灘嚟嘅，咁就係叫 Salzburg 啊，唔知有冇讀錯？咁就點解會過咗嚟咧？其實就唔係嚟旅遊嘅。咁其實今日咧，我就會係跟公司 Mercedes 咧過嚟做一個 global 嘅 training。咁以我所知就係咧，全世界嘅 Mercedes 嘅公司嘅 dealership 咧都會有派代表過嚟做 training 嘅。咁唔知有冇機會會見到翻香港 Mercedes 嘅人咧一陣間 training 嗰度。咁嚟緊3日我都會喺奧地利呢邊啦。咁就哇，天氣真係非常非常好，同英國真係爭勁遠啦，咁就同埋咧，頭先我哋降落嘅時候咧，見到一邊咧全部都係啲沙漠咧，好靚個環境，咁就希望喺呢個 training 裏面可以見到多啲我哋未見到過嘅車啦，咁就最期待就會係可能架新嘅 GLC 啦，咁就如果有留意開車嘅朋友就應該都知道，其實已經係一個 digital 嘅 launch 咗嘅啦，咁但係就未有實車。就算我哋 even 我哋喺 Mercedes 度做咧，都暫時未有機會見到個實車嘅。咁我估應該今次呢個 training 裏面咧有機會會見到嘅。咁另外就會係一啲 concept car，咁不過唔肯定可唔可以影到啊，因為好多時候可能會有一啲保密嘅安排啊，咁就未必可以真係去到影啦。To the Global Training Experience 2025 here in Salzburg. We are glad you are here today. Round about 40,000 people from over 50 nations have come together. People with different stories and different backgrounds, but one shared goal. We move forward together. And Salzburg is the home for the next days, a place to meet, to connect and to exchange ideas. The pressure around us keeps growing, we know it. We have new competitors, we have new technologies, and we have new expectations. But the answer of Mercedes-Benz is clear. We have the Mercedes-Benz operating system, we have new charging solutions, and we have cars like the CLA and the GLC. The GLC is our best seller and the CLA is the base for our future. In short, we produce cars that are innovation you can drive. And these two cars, the CLA and the GLC, are just the beginning of our big product offensive. And now we have an outlook for the next coming days. Days filled with impulses, practice and new perspectives. 其實今年 Mercedes 咧喺好多唔同嘅內部 training 啦，甚至乎而家呢一個 global training 咧，都好強調嚟緊嘅一啲唔同嘅變化嘅。咁因為始終咧而家整體成個嘅汽車製造市場咧，都係面對緊一個相當大嘅轉型啦。咁電動車咧會係而家一個好大嘅挑戰嚟嘅。咁雖然咧好多車廠咧都唔認為電動車係一個最終嘅答案啦，咁但係始終目前呢一刻呢，成個市場呢嘅整體呢都係去緊呢一個方向嘅。咁所以作為傳統車廠嘅 Mercedes 呢，即使佢哋有好多包袱都好啦，咁都一定呢要盡量唔好同個市場呢相差得太遠嘅。咁就好似啱啱主持人所講咁樣啦， Mercedes 呢其實面對緊越嚟越多嘅壓力啦，有新嘅對手啦，新嘅科技啦，同埋有好多唔同嘅期待啦。咁 Mercedes 咧，亦都其實已經準備咗準備好呢啲嘅挑戰嘅啦。咁包括咧就有已經喺新 CLA 出現咗嘅新嘅汽車系統 MBUX 啦，新嘅叉電系統啦，亦都有好多唔同新出嘅車款會陸續推出嘅。
咁特別係啱啱新出嘅呢個新世代 CLA 啦，同埋下年會出嘅 GLC Electric。咁其實呢 Mercedes 嚟緊嘅方式呢，都會係出咗電動車嘅版本先嘅，之後先再出汽油版或者柴油嘅版本。變相呢，就由以前呢，由油變電，就轉變成呢係由電轉油。咁係一個幾唔同嘅做法嚟嘅，特別喺造車嘅思路上面呢，都會變咗係電車行先嘅。另外今年呢，喺好多唔同嘅內部 training 裏面呢 Mercedes 都好強調話係要重返呢個豪華車市場嘅。咁其實因為過去一段時間裏面呢，有好多消費者都會有一個 feedback 翻嚟，就係話Mercedes 喺呢個個人化嘅選項上面呢係比較少嘅。咁所以嚟緊呢，喺英國呢一邊呢，大家都會陸續會見到呢個個人化嘅選項會越嚟越多嘅。好啦，咁喺展館呢度呢，我哋就見到呢個係 CLA 嘅底盤啦。咁就前面呢一組就係個前摩打啦，跟住呢，就係會見到一個電池組啦，咁就亦都有後面嘅摩打啦。咁呢個就係一個4驅嘅版本嚟嘅。咁其實現時咧喺英國買到嘅 CLA 250 Plus 咧，就係一個純後驅嘅版本嚟嘅。咁如果要4驅嘅版本咧，咁就會係個350嘅版本。咁但係呢個就要去到下年先至會有啦。咁就暫時我哋見到嘅都係會係個250，咁就會有個尾轆嘅版本嚟嘅。呢一部就係嚟緊下年會出嘅新 CLA Shooting Brake， 即係就係一個 Estate 版嘅 CLA。咁出嘅時候都係會出咗個電版先嘅。咁其實除咗純電嘅 CLA Shooting Brake Estate 版之外呢，嚟緊嘅下一年呢都會出呢一個CLA 嘅 Hybrid 嘅版本嘅。咁就淨係會得返汽油，就冇咗柴油啦。咁新款 CLA Shooting Brake 咧，佢有個好特別嘅功能，就係個天窗咧，佢會有得校個光暗度嘅。內籠大致上咧就同而家嘅 CLA 係一樣嘅啦。但係呢度咧就有得校個天窗嘅光暗度。咁而家咧就係 clear， 咁其實就會佢只會有啲 Mercedes 嘅個 logo 喺個玻璃嗰度啦。咁但係如果咧你想校翻暗啲，咁佢就會係嘅咁樣一格格咁樣 close 嘅，咁就會擋住晒啲陽光噶啦。亦都可以校咗咧局部嘅，咁佢就會變咗係咁樣。鏡頭一轉呢，就係大家相當期待下年會推出嘅新 GLC 啦。咁呢會出咗個電動版先嘅。Front grille 嘅設計呢，就同新嘅 CLA 呢大致相同啦，都係由 LED 組成嘅。不過今次呢，就冇 CLA 咁誇張啦。咁就係好似啲像素 pixel 點咁嘅設計，開頭咁嘅方式就好特別啦。淨係需要輕輕力咁一撳 Mercedes 個 logo 呢，就可以開噶啦。咁一樣啦，車頭呢都會有翻個儲物空間俾大家嘅。咁都相當夠用噶啦，而內籠嘅設計呢，都係一貫 Mercedes 嘅 quality 啦，都係相當之高質同埋舒服嘅 detail 位都會俾足你。咁如果呢，你揀嘅係頂級版嘅話呢，都會有翻個 Burmester 嘅 sound system 俾大家，見到啲 detail 位呢，都真係做得好靚嘅。而另外玻璃頂呢，就同 CLA Shooting Brake 都係一樣啦，會有翻個可以調校嘅玻璃頂啦，可以跟住自己嘅喜好去調校。咁我就唔使驚陳小姐咧投訴話會曬到黑晒啦。嚟到 training 嘅最後一日咧，我哋就翻嚟機場附近。咁呢度就有一個展覽，一個展館咧，就係擺晒所有 Mercedes 嘅 High Performance Car。咁呢度就有好多唔同嘅元素嘅，有 G-Wagon 嘅區域啦。呢邊咧就係嚟緊 Mercedes 會多咗好多可以係俾客人自己選擇，近乎一個tailor-made 嘅一個 option 啦。
因為之前咧 Mercedes 好多時候咧，好多車款咧佢都係淨係俾幾個版本俾你，咁你可以選擇嘅嘢咧其實唔係好多嘅。咁但係嚟緊其實已經開始咗㗎啦，陸續會越嚟越多車款咧就有多啲嘅 option 去揀，咁你可以揀唔同嘅顏色啦。咁就係呢度所有嘅顏色咧，你都可以揀嘅。咁另外咧，如果你真係覺得啲顏色都唔係你想要嘅，咁樣你可以咧，直頭係另外再自己調一隻色出嚟，俾翻Mercedes 去做都可以嘅。咁但係暫時都只會係 for 一啲 high performance 嘅車款先會有啦。咁甚至乎連皮佢都有好多唔同嘅顏色你可以揀，甚至乎質地。咁另外啱啱我哋影住呢一張凳咧，佢好特別咯。呢一張凳咧，其實咧無論摸落去啦、坐落去嘅質感咧，都係好似一張普通我哋坐開嘅 AMG 凳咁樣。咁但係其實佢係由車胎環保物料組成嘅。咁佢成張凳，即係我哋摸到嘅呢啲地方咧，佢都係由車胎回收翻嚟再做出嚟，做翻一個類似皮嘅質地。咁甚至乎呔鈴嘅顏色都係可以自己去揀嘅啦。呢度就係一架 S-Class 嘅 sample。咁呢啲全部都係自定嘅顏色、自定嘅呔鈴。咁甚至乎內籠呢啲門邊嘅車色都係自己選擇嘅。內籠嘅凳啦、格仔紋呢啲都係 option 自己揀嘅。咁例如軚盤呢啲做翻個 Alcantara 嘅包邊啦。咁所以如果過去有一啲朋友咧，覺得可能好中意 Mercedes， 但係嫌佢嗰個選擇性 option 或者一啲自定嘅 option 唔夠多嘅話咧，嚟緊就可以留意翻 Mercedes 官網，就會越嚟越多唔同嘅選擇可以俾大家揀。另外呢一邊就係 Maybach 嘅區域啦。甚至乎連頭燈都係有好多唔同嘅 detail 細位去做出嚟。Maybach 就會用多咗好多呢啲木嘅飾件啦。呢個係 Maybach 嘅 GLS， 用咗 two-tone colour。其實個人就唔係好中意呢一種 style 嘅鈴，但係 Maybach 係好多車款都係用呢一種鈴嘅。咁個腳踏咧就係開門嘅時候會自動伸出嚟，咁你閂咗門咧，佢就會縮翻入去㗎啦。
呢架就係啱啱最新出嘅 Maybach SL。咁咧其實真係超浮誇，因為你可以成個 bonnet 咧都可以設計到係 Maybach 嘅 logo 啦。咁咧唔止淨係頭冚嘅喎，其實係連埋咧個軟頂咧個 soft top 都係用埋 Maybach 嘅 logo， 係真係好似買一個好豪華嘅手袋多過買一架好豪華嘅車嘅感覺嘅。所有 detail 都係做得好足，門邊呢啲都係 Maybach 嘅 logo 啦。呢啲全部都係用皮嘅，仲係用真皮去做。甚至乎咧，連 A 柱呢啲位咧，平時係一啲絨布啊，或者如果靚啲嘅車就係啲絨毛啊。咁但係咧喺 Maybach SL 度咧，呢啲全部都係皮嚟嘅，真係好誇張。咁個軚盤呢啲都係啦。咁呢部車咧，唯一咧，我最唔即係貧窮限制了想像啦，就係佢嘅地氈咧，其實係米白色嘅。咁我之前咧都交過一架全米色籠嘅 EQS。咁我拎架車出嚟嘅時候咧，我都真係望住個地氈諗咗好耐，究竟點樣踩上去唔會踩污糟，跟住又可以將架車交俾個客咧？呢啲真係可能係要長期有人去幫手maintain個地氈呢啲先得。如果唔係，哇！呢啲位咧真係會好容易會踩到黑晒。Oh yeah, these wheels are the same one. 今朝咧，其實我試揸咗呢架 Maybach 嘅 SL 嘅啦。咁如果你係好中意 sport car， 好中意馬力，好中意引擎聲嘅話，後聲嘅話咧，呢部其實未必係好啱你嘅。可能揀翻普通版嘅 SL63咧，會更加適合。咁呢個咧係真係純豪華向，你係當買一個好豪華嘅皮具產品咁樣去買呢一架車啦。但係呢架係我其中一架我好中意嘅車。呢邊咧就擺咗架波子喺度啊！竟然911。咁其實我哋 training 嘅時候咧，都會揸好多唔同其他牌子嘅車咧，即係可能做一個比較咁樣啦。咁所以同係德國廠，咁喺做跑車嘅領域裏面咧，波子都係其中一個我哋嘅競爭對手嚟嘅。我自己其實好中意波子嗰啲線條嘅，佢係可以 keep 到好耐。即係無論幾多年咧，你睇翻波子，就算好多年前嘅波子咧，你見佢嗰啲線條咧，你唔會覺得佢係好舊咁樣。內籠設計就都係一貫波子嘅 design 啦。其實德國牌子咧，好多時候佢哋個內籠設計咧都唔會話有好大嘅唔同嘅，好多時佢哋都會維持翻佢哋嗰個傳統，同日本車有少少唔同。之前我做 Toyota 嘅時候咧，佢代與代之間咧個內籠基本上係可以完全唔同晒嘅。好啦，咁呢架就係 AMG 嘅 GT43，其實相當可用嘅個尾箱。其實 Daily 咧係一流嘅 GT， 不過43就始終因為係4缸2000cc 啦，咁就呢個配搭就始終見仁見智啦。咁實際揸過其實係快嘅，
其實係唔差嘅。不過你話如果同翻53、63比嘅話呢，就一定係真係有啲分別，特別係引擎聲、喉聲嗰方面。隔離呢部呢，就係 SL63啦，係其中一部我最中意嘅車，我好中意開篷車。咁如果同 Maybach 嗰部 SL 比較嘅話呢，其實會多翻好多跑車元素啦，例如呢啲 carbon fibre 嘅飾件啦。咁啊凳啊各樣都會係 sporty 取向啲嘅。眼前呢一架咧就係 GT63 SE Performance 版本啦。咁佢就係用咗63嘅 V8 引擎啦，再加咗一套 hybrid 系統喺裏面嘅。咁當我哋講到 hybrid 咧，好多客人咧佢都會以為係類似 Toyota 嗰種純慳油向嘅混能引擎啦，即係混能嘅設計啦。咁但係其實咧，佢嗰套 hybrid 咧係好 advanced 嘅，基本上就係攞咗 F1嗰一套 system 擺咗落去。咁我之前都試過一段短距離啦，一段直路啦，個加速力咧係好恐怖，唔係普通 high performance 車可以俾到你，係非常誇張嘅加速。同時亦都保留到引擎聲啊、喉聲啊。咁所以呢部係一部好值得擁有嘅一部車。呢一部就係純電版嘅 G-Wagon 啦。咁佢嘅車架咧就同翻普通柴油版或者汽油版嘅 G-Wagon 係一樣嘅，不過佢就換咗全電動化啦。一個非常硬朗嘅造型。SUV 嚟講咧，我係非常之中意，因為我其實個人我係唔中意揸 SUV 嘅，因為我覺得即係無論你幾靚嘅 SUV 都好啦，咁始終一個物理嘅限制啦。咁當你轉彎嘅時候咧，你點樣都會 feel 到佢有少少攣嘅，咁所以我唔係好中意嗰個感覺。咁但係呢一架 G-Wagon 咧，我真係超中意。咁呢個就係 G-Wagon 嗰個摩打啦。其實比想像中咧，佢多好多機械性嘅嘢嘅。不過有機會呢個可能係個波箱都未定。佢多好多機械嘅結構，其實唔係我哋想像中咁單純一個摩打。咁呢個就係 G-Wagon 嘅車架啦。咁佢個 base，咁佢中間呢個地方就係全部都係電池啦。咁就前後兩組嘅摩打去做到可以一個好誇張嘅 G-turn 啦。話咁快咧就去到 training 嘅尾聲啦。咁而家咧大家見到嘅呢一部橙色車咧，其實係大有來頭嘅喎，係 Mercedes 嘅Concept GT-XX 啊。咁而家 Trailer 就同我哋介紹緊呢一架車啦。咁其實咧佢就有兩部 GT-XX 咧喺意大利嘅 Nardò Wing 咧嗰個測試場裏面咧就同步一齊進行咗一個測試嘅。咁結果咧就用咗7日13個鐘頭度啦，就跑4萬幾公里嘅。咁就即係圍咗地球赤道一圈嘅距離嚟嘅。咁另外咧喺24小時裏面咧 GT-XX 咧亦都跑咗5000幾公里嘅，咁就破咗電動車喺呢個時間範圍裏面咧可以行到最長距離嘅紀錄。咁另外喺叉電嗰度咧都係一個破咗一個紀錄嘅。咁佢就係用單一 CCS， 即係純粹係用一個叉電嘅線路啦，就達到咗1000 kW 以上嘅叉電紀錄嘅。咁揸呢部車嘅車手咧，咁都係啲相當出名嘅車手啦。其中一個就係而家Mercedes F1 Team 嘅 George Russell 啦。
咁其實喺今次呢個 GoPro Training 裏面呢，都真係獲益良多嘅，見到好多平時接觸唔到嘅車啦，或者我哋未見過嘅車啦。咁同時亦都有好多唔同 Mercedes 嘅科技啊，或者係未來 Mercedes 嘅可能會發展嘅方向啊，都係喺呢個 training 裏面得到更加多嘅資訊嘅。咁所以真係學到好多嘢。咁就不過好可惜咧，就係中間 test drive 嗰啲時候咧，好多時候我都唔可以影相或者拍片啊。因為有一啲車款係未 launch 嘅，咁所以我哋都好嚴格，唔可以攞相機或者電話出嚟。咁就其實嚟到奧地利呢個地方咧，都最震撼嘅另外一樣嘢就係呢度嘅景色真係好靚。我而家呢度咧就播少少片俾大家睇一睇呢度嘅景色。咁就如果大家咧都有興趣睇多啲可能車嘅資訊啊，或者可能睇下我哋嘅生活啦，咁都可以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嘅。因為嚟緊咧我都會抽翻多少少時間咧去拍一啲唔同嘅片俾大家睇。咁如果中意嘅話咧，可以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咁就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